音咁樣，咁我覺得幾特別咯。我哋玩咗咁多年都係準。佢哋就係潮吹大師，吹牧童笛熱爆網絡，成名作有呢首《香港早晨》，仲有妙手仁心、皆大歡喜等。原來佢哋一共有4名成員。大家好，我係 Foot Raider。大家好，我係 Foot Ninja。我要吹佛。我係吹仙。佢哋平日夾 band 彈開吉他，近日就迷上咗牧童笛。喺網上開專頁係為咗洗滌網民嘅心靈。我哋唔使，我哋冇練㗎，冇練㗎，直接一埋。你強調我哋係冇練，因為你強調我哋冇練咧，冇練係因為我哋本身就係靠感情嘅，開心啲啦，係啦。我哋啱啱又係超度嘅，超度佢哋嘅壞心情，希望可以治愈。我哋都個 page 就講，我哋叫治愈係感情吹走，所以我哋係諗住治愈大家啲唔開心，洗走冇唔開心嘅我哋，係見到大師就有歡樂。事不宜遲，立即聽聽大師表演啦！哇 OK 喎，要咁樣 jam 㗎嘛。OATV 東網電視新聞台報道。